呢度就係墨爾本嘅植物園啦。咁啊好多珍奇嘅植物都係未見過噶啦。呢啲好似仙人掌、半仙人掌、半樹啊。咁啊呢棵我都唔知咩嚟，未見過。呢啲咧就喺國內係有嘅，但係冇咁大棵，冇咁粗。咁啊街邊都好多啲類似蘆薈咁嘅一大冧嘅，但係就唔係蘆薈啦，蘆薈係國內啲蘆薈係爛地嘅，呢啲係生到一棵樹咁。睇呢棵嘢都似唔似一手揸起身咁樣？係咯，好似雪糕咁啊！幾可愛咯，嗬！係啊，菜咁啊。嗯，咁啊，依邊都好多奇特嘅樹啦。啊，呢啲喺我哋國內都有啊，不過冇嗰啲咁大棵嗰啲我未見過，呢啲細嘅咧我就見過。呢隻我都見過，呢啲我都未見過。睇到哇！係啊，攞翻去打貓貓咯。哎呀，咁你都諗得出嘅真係。攞起身嘅貓貓已經走咗啦。狼牙棒啊！係啊，阿蒙豬喺度嘅時候教咁。咁啊，呢度係一棵巨型嘅，好似蘆薈咁嘅，上面有好多人喺度刻名。咁啊，唔係好建議啦，去植物上刻名。俾齊人。你係嗰啲巨型嘅玉芙蓉啊！哦，係啊！犀利！你後邊仲有啲仙人掌。哇！呢冧嘢唔簡單啊！係啦，嗰啲玉芙蓉去到咁大，我未見過啦。走啦！呢個都幾秀氣喎。係啦，都唔知咩嚟咧呢啲，好奇特嘅植物。呢啲都係未見過嘅。係咯。咁啊，呢隻又係巨型蘆薈啦。呢啲就有呢種咁嘅仙人掌，我係第一次見，喺電視上都未見過喎。有咁嘅仙人掌嘅咩啊？哇！呢棵蘆薈仲要生啲乾出嚟，生啲咁高嘅乾出嚟，上面係結種子嘅喎。哇，相當之奇特啊！未見過，好奇怪啊！係咯。下邊仲要一層層向下邊垂嘅喎。係咯。佢應該係每升高下啲葉就多一層落嚟。唔係，佢到瓜之前就生出嚟生種子，然後我估佢生完呢啲乾種子之後，呢棵植物就枯萎嘅。應該係咁啊！啲葉都爛。係咯。呢個仙人掌都好奇特。係呢個我未見過。啊！哦，呢啲就係普通嘅仙人掌啦嚇。呢啲經典嘅。好似條毛毛蟲。係啦。唔知係咪澳洲呢邊都有，定係喺墨西哥嗰邊攞過嚟嘅呢啲經典嘅墨西哥仙人掌。嗱，呢啲狼牙棒啊，攞翻去做啦。呢隻咁大條，你唔聽話就打翻你先得。水瓜打狗係咩？好似蛇咁喎。咁都得啊，細條。哇！呢啲睇落真係好似蛇。哦，佢呢隻就一路向上生，啲下邊啲葉一路枯，上面啲葉一路生。真係好特別，好似好多條蛇咁喎。係啊！哇！嗰隻仙人掌經典啊，咁大。個經典。去到咁大片啊！呢啲國內常見，但係呢啲全部都未見過。係啊。都好奇特。得。睇呢棵咪同啱先個棵差唔多啊。係啊。原來係呢啲，我真係唔識點形容佢。個單詞我又唔識。哇！呢個都好奇特喎。邊個？又係仙人掌，一碌咁長嘅。呢隻生針好似生到生毛咁嘅，好似係咯，咬你啊！好硬㗎喎。佢有針又有毛啊。係咯，好奇特。咁個顏色嘅仙人掌咧未見過。呢個仲要整支彈弓得㗎。哇！呢個做狼牙棒犀利啊！犀利。呢度係皇家花園啊！呢個係。係啊，皇家花園個大。
因為我哋見到黃花園開花。咁啊入到嚟呢個皇家花園啦，都係植物園嘅一部分啦。呢係松樹。咁啊有人喺度剪草啦。啲工作雖然辛苦啲，但係都幾好。幾好啊！好。身體好。喺度工作好啊。係啊。哇！呢棵樹好靚啊，叫呢棵樹上面哇，好特別哦！啲色彩。哇！就這樣大。嗯。啊！呢棵樹個造型都靚，好似真係好特別哦！好似火咁嘛。係咯。哇！呢個居然係好似啲草本植物，居然可以生咁高咁大嘅。係咯。呢個同時都幾特別喎，有啲造型咁啊，覺唔覺？係啊。所以按道理應該有好多可愛嘅小動物嘅。嗯。去悉尼動物植物園都見到蜥蜴啊。係咯，我覺得悉尼以前覺得悉尼個生態嘅好。嗯。好多動物。係啊。係啊，帶狗狗過嚟。嗯。嗯。啊！呢棵樹攞嚟做聖誕樹靚啊！唉，真係靚啊，好可愛啊！走。我呢度最適合呢個搞緊公豬喺度啊，等佢哋走。係咯。呢啲樹好，呢棵好似非洲啲樹咁啊！按道理應該係非洲移植過嚟嘅。好大好大。唔記得咗叫做咩樹先嘅啫。好靚下，我好似啲動物入邊嗰啲樹。係啊。哇！因為啲土地又軟，好似喺度瞓一瞓。好。